Lonely Lonely Christmas，Merry Christmas。冇錯，今日咧就聖誕特輯。咁啊，聖誕特輯咧就頭先首歌咧，其實上一首歌就係悲咗少少。咁但係咧，我鋪頭嘅存在意義咧，就係為咗令大家唔會咁 lonely 咁樣過聖誕節。有 friend 有屋企人當然尤是好啦。咁如果你話可能自己係出 trip 啊，或者係去其他地方自己一個人嘅話咧，亦都可以過嚟買翻個遊戲機，可以過嚟玩下試下。係咁啊！今日嘅話咧，就最主要係同大家講一講翻咧，就好多時候到咗聖誕節啦，你哋可能會諗好想送翻啲禮物俾屋企人啊，送翻俾細路啊，或者送翻俾男朋友女朋友咁樣嘅。咁我呢邊就提供翻一啲相對性價比比較高啲嘅產品，係啦，因為可能最近大家呢一排時成日睇 YouTube 嘅話咧，都會見到一啲遊戲機啦，個價錢都係比較嚇人啊，比較得人驚嘅。咁但係我呢邊嘅話咧，就提供翻一啲性價比比較高啲嘅選擇，從300零蚊到2-3千蚊4位數嘅都有。咁就逐樣嚟啦。咁我先講一講呢啲散紙，係啦，所謂嘅散紙，我唔講啲大紙住先講翻啲散紙。散紙就係首先出場嘅我哋個明星就係 H5。咁點解話佢係明星咧？咁啊，因為的而且確。最近呢大半個月時間裏邊啦，咁啊好多觀眾朋友啦、fans 啦嚟翻嘅話咧，都係揀呢台。咁首先點解咧？咁啊，因為呢一台 H5嘅話咧，佢喺420蚊嘅呢個價位嚟講嘅話咧，佢係有翻成3萬隻 game 嘅。咁3萬隻 game 嚟講嘅話咧，我自己基本上每一個模擬器我都有試過，咁啊都係 OK， 都係順。最主要係玩翻以前嗰啲拳王街霸啦、越南戰役啊，又或者係玩翻一啲總之舊 game 啦嚇，總之就係舊 game 啦嚇。所以嘅話咧，如果你係話一個比較懷舊嘅玩家，呢邊呢幾台嘅話咧，其實係好適合你嘅。咁無論係呢個420蚊嘅 H5，又或者係呢台啱啱新翻嘅 J36 Ultra， 咁呢一台嘅話咧仲平啲添，因為佢 mon 細啲，就350蚊就有交易㗎啦。咁你話咁其實呢啲機都差唔多，都係玩舊 game 啊，有咩唔同啊？咁首先第一個 game 數唔同，咁呢個3萬隻 game， 呢個2萬隻 game，2萬隻 game 嘅同時嚟講嘅話咧，佢亦都係可以睇到 YouTube 嘅，係咪細估唔到咧？呢台係啦，冇錯啊，或者攝影師可以過一過嚟，我順一順過嚟俾我睇下。嗱，出一出去先。跟住出去之後嘅話，出 game 啦，影唔影到個畫面啊？影到係咪？嗱，你可以望一望個畫面，有冇見到大隻字呢個寫住乜嘢？咁當然因為我呢邊嘅話，我冇翻牆啦，所以我係睇唔到。但係如果有嘅話，我睇到嘅，亦都係可以自己咧插翻隻手指入去睇翻啲片啊、video 啊、聽歌啊。350蚊一台機，全部做晒㗎啦，俾大家聽下。嗱，睇片又得，聽歌又得，仲可以上埋 YouTube。咁當然啦，佢最主要嚟講都係玩翻遊戲嘅。雖然你睇佢機仔細細，個樣膠膠地，但係講真，佢做到嘅嘢都幾多。PSP 啊、PS1 嗰啲 game 啊、媽咪嗰啲 game 啊、Capcom 啲 game 啊，咁呢啲全部包括以前 Game Boy 啲 game 都有。係啦，咁如果你話我公司搞活動啊，我想買多幾台啊，有冇優惠價？當然係有嘅。350蚊啦，係我哋零售價錢啦。咁如果你話我要買多啲，睇翻個數量嚟定啦。咁到時候你過嚟我哋鋪頭嘅話咧，係可以俾翻個合適嘅價錢俾你嘅。呢個你可以放心，因為大家即係關注開我嘅老朋友都知㗎啦。嘴瓢啊！係關注開我老朋友都知㗎啦。咁我呢邊嘅價錢咧係的而且確係比較相對實在啲嘅。咁所以唔使擔心。你話如果公司搞活動，又或者學校裏邊想抽獎啊，又或者想送俾小朋友啊之類等等，呢幾台機咧都係400、300、400咁樣差唔多呢個幾個價錢。到時候我哋會將個價錢打返喺上邊嘅，你可以睇一睇翻，過嚟試過啱嘅，咁啊攞翻去。1年先一次聖誕，係啦，咁又想送禮物俾啲 friend 啦，咁又唔想話太破費，咁呢幾個的而且確係好選擇嚟嘅。OK。咁呢台嘅話 game 都係差唔多啊，咁所以我就唔特登介紹啦。咁啊，只不過呢台嘅話可以上翻 YouTube，所以特登同大家講一講。
咁接下來咧就呢一台，我今日晏晝先攞到嘅呢一嚿，真係大隻過我啊！係咪可以遮住我？勉強啦，我下次出街我唔使帶 bra 噶啦，我呢度穿條繩，嗰度穿條繩，我攬過去就係一個 bra 嚟嘅呢個。真係。見到 PS2 我一攞上手就覺得佢似個 bra。嗱，咁首先俾大家睇睇我外形先。外形嚟講嘅話啦，後邊有個支架啦，咁就首先無卡嘅就係一個大字嘅啫。個 mon 夠大，嗱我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攝影師可唔可以過嚟少少啊？嗱，咁啊你話佢窒好唔窒好啊？點樣點都好啦。咁嗱你睇下，視頻並沒有加速處理，咁你講窒唔窒？其實都係窒嘅。但係咧，你對比翻睇下對比啲乜嘢咯？你對比啲幾千蚊嘅機，你肯定覺得佢窒㗎。咁但係如果你話對比翻幾百蚊嘅機嚟講嘅話，佢呢個畫面質素啦，同埋佢呢個流暢程度，我覺得玩得過，係啦，即係只能夠講建議係玩得過。嗱，無論係動作，你起碼唔會話好似其他嗰啲幾百蚊嘅機咁樣，你索嗰幾粒血珠啊，嗰幾粒血珠就變咗方塊 game 咁樣嘅。嗱，依家我係冇加速㗎啦，可以望晒我成個人。我現在沒有加速㗎，係嗱，可以俾大家睇翻。嗱，掃低晒。嗱，咁同樣地啦，咁佢裏邊亦都係會有翻唔同嘅其他遊戲啦。嗱，呢個係，唔好意思啊，唔熟悉操作，因為今晚有先攞到。會唔會舉得太高啊？攝影師，嗱，有少少反光，咁樣會唔會好啲啊？打動少少，係啊。嗱，咁啊 PS2 嗰啲 game 啦，都喺晒度噶啦。你話佢多，佢又唔多嘅。咁嗱，你都可以睇翻 PS2 嘅話，有30隻唔夠咯，28隻。PSP 有151隻。Kitty-Quack 嘅呢啲各種模擬器嘅都有。其他 game 嘅話就冇乜嘢可以講述嘅地方噶啦，因為基本上都係翻嗰啲舊 game 噶啦。最主要係有翻個 PS2 嘅 game，同埋佢 PS2 嘅 game 都玩到嘅一個代表係咩意思咧？就話佢其他 game 嚟講應該都係順嘅。當然我冇全部試晒下2萬幾隻 game，但係我試過嗰啲嚟講嘅話咧，都係順2萬隻 game， 同埋有個好靚仔嘅一個彩帶。咁呢個嘅話咧就懷舊一下啦，同埋你可以攞翻去氹下細路開心，大個係咪先？咁大個嘅前提底下，呢台機先做緊780蚊。780蚊呢台機可以玩到 PS2， 同埋有翻咁大個 mon 俾你。講真，你買嚿 mon 攞嚟睇片都抵啦，係咪先 ？OK， 咁依家就講完呢幾台散紙機，所謂嘅散紙機就千元樓下嘅呢啲玩舊 game 嗰啲機啦。仲有另外一台大紙機，今日係重點講一講佢嘅，係點解咧？因為嗱呢台，我相信你哋有可能都有留意到。周哥屋企咧又最近又新出咗一台呢啲嘅，我呢台唔係 NDS 嚟㗎，我見你哋個個都話佢係 NDS。呢台係新出嘅一台，叫做係啦呢度 RGDS 係啦冇錯。咁RGDS 啦，顧名思義咧，佢最主要嘅用途咧，其實係攞嚟玩 NDS 嗰啲 game 嘅，3DS 就唔使恨㗎啦。講起啊嬲！我開始我攞上手，哇！可以玩 3DS 啊，先幾嚿水啊，正啊正啊正啊！點知一打開，發覺 3DS 咧得個7隻，而且個7隻嚟講咧，相對係有少少拎拎地嘅。不過算啦，呢啲你幾百蚊你都應該唔會旨意玩到 3DS 嘅。咁但係 NDS 嗰啲 game 嘅話咧，佢首先第一個上下都係 touch screen， 呢一下已經嚇死你啦已經。你幾百蚊嘅情況嚟講嘅話，你上下都可以 touch。你玩翻以前一啲 Cooking Mama 啊，又或者係玩翻以前嘅一啲Pokemon 啊之類嗰啲 game 嘅話咧，其實都已經係值回票價。嗱，俾大家 show 一 show，影師過一過嚟。嗱，大家見到啦，443個 NDS 啲 game， 目前為止我試過嘅咧，基本上都係順嘅。廚房老母啊，係啊，煮老母啊！大家以前有冇啲童年回憶啊？煮老母撳開俾大家睇下，煮媽媽係啦。咁呢隻 game 嘅話咧，相信係好多人童年回憶嚟㗎啦。咁依家喺呢台機上面，亦都係完美咁樣復刻咗，都係可以玩翻嘅。咁同埋咧，佢係有3隻顏色，大家可以見到有呢個 white 啦，有呢個 red 啦，同埋呢個 blue 嘅，係啦，3隻色嘅話都 OK。
反正呢台機你話啊，咁係咪除咗 NDS 其他玩唔到咧？都唔係嘅。啊，影師麻煩你又再過嚟望一望個 mon。嗱，你睇下上下 mon 佢都係 touch cam 呢下都已經抵食。我咪撳錯掣啊 ！sorry， 我又撳錯掣，入咗 game 添。抌到嚟睇真係唔方便。嗱，大家可以見到有翻晒 Nami 啊之類啊 DC 啊 Kilikala 啊啲 game 都有嘅。嗱，真係啲舊 game，本來嘅該有嘅舊 game咧，萬幾隻佢全部都有，但係你見到雙 mon 就肯定係攞嚟玩 NDS 嘅啦。咁同埋嘅話咧，佢亦都係上下。你可以話佢係可以做到唔同嘅嘢，但係我建議就唔好咁做，因為呢台機嘅運行內存咧係3+32嘅啫。我哋另外係擺咗張128G嘅卡入去，咁但係因為佢運存嘅話淨係得3，咁所以嘅話我都唔建議你同時做好多嘢。嗱，撳一撳呢個掣，落翻下邊 ，control 翻下邊，撳一撳呢個掣，上咗上邊 ，control 翻上邊。如果你話上邊我可唔可以播出片喺度睇緊，咁啊下邊再打機咁都得嘅，咁你中意咯。但係真會棘嘅，呢個真係會棘，唔係講笑。但係如果你話齋打機玩翻一啲以前 PSP 啊或者係 NDS 嗰啲 game 嘅話咧，一啲問題都冇，靚嘢堅嘢，同埋佢個成個色啊、做工啊，包括啲掣啊各方面嘅話，我自己都幾滿意咯。畢竟呢台機依家我哋鋪頭先做緊880蚊，咁所以嘅話啦，就大家可以過嚟試下，因為好多機都係我以前一路條片都講嘅一句說話啦，未試過永遠都唔知好唔好玩，好唔好用嘅。OK， 咁基本上咧就今次呢個聖誕特輯，話今日咩事啊？今日呢條脷打裂嘅，就差唔多。咁亦都可以同大家講一講翻，就係係咪以為我攞啲貴嘢出嚟？都算係貴嘢嚟嘅呢台機，係啦。咁但係就唔係啲乜嘢新玩意。呢台舊機係啦 ，RG477M。點解又特登提多一嘴咧？因為最近好多觀眾朋友啦，都有喺 WeChat 度問我，佢話有冇啲又可以玩到 PS2， 又可以玩到 Switch， 但係又唔使話去到半萬咁樣嘅機。咁啊呢邊係有嘅。咁啊，譬如話好似呢啲咁樣，咁頭先我點解特登都係揀翻呢一隻 game 嚟 show 俾大家睇咧？因為下邊咧呢台機咧，我又 show 咗俾大家睇戰神2啦。咁呢台機都 show 俾大家睇，大家其實係可以好明顯睇翻個區別嘅。我問你死未？揼到打機嗱，無論係畫面質素啊，又或者係佢嘅流暢程度啊，雖然點解我中意攞佢嚟 show 咧？因為的而且確佢係可以喺最短時間睇得出一台機嘅一個質素。我唔講話你可以玩到啲乜嘢其他勁抽嘢咁，但係戰神2啊，少部分嘅 PS3 啊，呢台機係可以滿足到你，係可以過嚟呢邊試下呢台機嘅。OK， 天口凍，轉涼，大家一定要注意身體，唔好好似我咁樣咧，又咳又剩咁樣，咁就好啦已經，我咳咗差唔多1個月。係 OK。咁今晚就暫時同大家講住咁多。咁另外再提多一嘴嘅咧，就係我之前啦，攝影師望一望呢邊啦。我之前我鋪頭呢邊嘅話咧，亦都係會有翻呢個龜物機啦。龜物機嘅話係攞嚟做啲乜嘢？大家應該都好清楚噶啦。咁啊，睇戲睇電視，你可以叫佢平板電視機都得嘅。做 gym 啊，又或者係攞嚟做打機。因為我同樣地咧，亦都係會擺咗個天馬喺裏邊嘅。咁大家亦都係可以過嚟試下。有啲人話，我係咪搞事？嘈住我講嘢都得嘅。嗱，咁啊打機啊呢啲嘅話，基本上我都已經係 set 埋入去噶啦。咁啊呢台機自從上一條片有講過下之後咧，咁事實上的而且確係比較多客人中意。咁依家除咗呢個24寸嘅版本咧，仲會有多一個32寸版本嘅。咁啊由於我哋小弟屋企啦，咁啊地方險窄，咁所以就冇辦法擺落嚟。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嚟問下嘅，到時候我亦都會將24寸同32寸嘅價錢咧就打翻喺個屏幕度，大家到時候可以睇下。咁同埋 last 一樣，嘥多大家30秒，我呢邊有呢個係啦，1000蚊出頭
可以玩到 PS2 同埋玩到 Switch 嘅 game，但係我真心建議咧係對遊戲機同埋對電子產品有一定研究嘅客人咧先好買，因為的而且確係因為我哋自己搞嘅，咁所以嘅話係會有少少複雜。OK， 講我要去食喉糖，大家到時候到我鋪頭試過睇過。嗱咁啊講完㗎啦，咁啊基本上就係呢啲啦，講嘅產品唔多，咁但係都係我覺得比較有誠意嘅嘢嚟嘅。咁當然啦，咁啊亦都好歡迎大家，就算買又好唔買又好，可以嚟我哋鋪頭。咁啊到咗我鋪頭之後，就算唔買嘢，我都會同你講聲 Merry Christmas。Hello， 2026 Merry Christmas，Come on！